OK，到43條，咁呢條咧係從量稅嚟嘅。咁咧從量稅點樣影響到個進口量咧？其實就係透過收稅啊嘛。咁所以佢本身嘅進口量喺呢個位嘅其實。咁而家國際價格升啦，咁其實佢個稅咧依然都係咁闊嘅喎。咁你就再收翻咁闊嘅稅嘅時候，其實佢嘅進口量會跌嘅。呢條新嘅本嘅價格會升到去呢個位。OK，我放大啲。咁咧升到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嗰個進口量咧會變咗3同4嘅差距嘅，就會細過以前1同2個差距嘅。咁本地生產量就會提升啦。咁啊關稅收入因為由於呢個關稅收益嗰個 area 都少咗啦。咁你留意佢嘅進口量少，雖然關稅不變，但係進口量少。咁啊，所以佢嘅成個關稅收入就會會下降嘅。咁就其實呢度啲答案就可以揀到啦。A 就唔啱啦，會上升咗啦。咁啊，進口總值都唔啱啦。咁呢個本地生產量就會提升嘅，因為佢向咗呢邊移嘅。咁關稅收入啱啱講咗啦，會下降添嘅，所以答案就係 C 啦。